肥家姐駕到，掃街冇難度。今日我坐咗7號線嚟到陳村出口，嚟到港龍嘅集市，哇！呢度非常之多嘢買啊，係我啲粉絲仔介紹我噶，入去睇下先。哇！買咁多龜嘅你哋啊？係啊，開酒樓㗎係嘛你？買唔到，買唔食啊！買嚟食，你買咁多做咩啊？咁浪咯，煲得咁多咩你？幾錢隻啊？龜11個正嘅咋？哇！真係抵喎！11蚊一隻龜啊！土服人煲龜啊，掂多。仲要標下鋪位嘅咋？唔係啊嘛，11蚊仲要俾埋土服領，中土我嚟㗎。有咁筍嘅嘢嘅？係啊，我嚟到陳村港聯新力嘅369墟日，11蚊一隻龜，仲要配埋土服領，抵唔抵啊？呢幾條生魚咧就嚟謝雞㗎啦，叫做係乜嘢咧？送院途中起死回生啊！呢幾條嘢，希望佢生翻啊！真係平啊，品角2蚊8，我喺市場賣5蚊啊，4蚊啊！哇！嗱呢啲咧就番石榴啦，第二個咧就叫雞屎果，仲有個叫法係叫咩啊？花黏，我送你幾個俾你，快啲要啊！你答對咗咧，要啊要啊，剩啊！嗱呢個咪靚咯，叔，呢個交代你。嗱呢個核都可以食，但係唔好食咁多，食得多咧屙屎唔出㗎。好叻啊！呢個哥哥，呢個咧細個叫雞屎果，仲有一種叫法叫花黏。呢個哥哥答對咗，我送個袋俾佢，幾錢啊？25係嘛？好，祝你身體健康啊！呢個又咁醜樣嘅，抽咗食啊！係咪啊？關注你啊，幫我買2個啊！又關注我，做乜嘢啊？叫乜嘢？點解唔記得啦？記得啫，你唔使關。你再講一次，唔記得我就放低。打關注係咪啊關注咗有乜嚟？深刻印象啦，關注咗。 ？10蚊3斤，全部皮嚟㗎喎，10蚊3斤半。啊！ OK，殺你10蚊3斤都得㗎啦，細佬。我同你講下笑，我買30蚊。幾個啊？算啦呢啲，因為呢啲佢都唔記得你係咪真神嘅假鬼。冇啦，做人大氣啲啦，龍哥。我又唔係名人，人哋唔記得算咁小氣做咩？你係男人嚟㗎，有分週㗎。佢唔記得我。我一輩子都記得你咁靚仔。啊，幾錢搶翻個手機啫。 ？27蚊。喂，呢啲有頭有尾嘅細佬啊！攞嚟食㗎嘛？攞嚟種㗎，你啲芋頭。得食就得。哇！你個木瓜咁大個嘅啊，哥哥。2蚊。 2蚊斤，實在。頭先我入嚟問3蚊一斤，你做咩執嗰啲咩嘢啊？哦，出嚟餵老鼠啊！哦，點解咧？楊鼠啊，好中意食㗎嘛。哦，日日都見到你春圈㗎。係咪啊？你個孫幾大個啊？俾個你。多謝多謝啊！好，一叫肥家姐咧，最後一個俾埋你啦，你個孫啦。係啊，又 N 到我咧，又見到我咧，嚟，送兩個大吉俾你啊 ！OK。喺抖音成日見到我亂講嘢啊！開心就好。唔好啊，成日講粗口，身體健康啊，身體健康啊！啊，拍個相。哦，拍個相可以。OK。係啊，鬼祟唔使啊，照影就得㗎啦，我唔係名人嚟㗎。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